咩話？升蒜仔啊，咩叫升蒜啊？成點去毒㗎，去毒啊？哦，咩嚟㗎？呢啲藥做乜嘢㗎，叔叔？飲都得咧，好把㗎冇都香。哦，包攤㗎。你哋大家知唔知係呢個咩嘢㗎？評論區話俾我聽啊！升蒜啊，成點啊，毒㗎，去白毒㗎，去百度，去百毒㗎。山寨嗰啲啊，無名中毒嗰啲啊，煲湯我無名中毒，哦，無名腫毒，即係好似我嫲話成日毒過我把口。即係意思把口毒佢都去到，真係㗎咁嘅。咁啊講少啲嘢就唔使佢啦，唔使去啦，啱唔啱啊？幾千斤啊？ 5蚊雞斤，咁啊煲出嚟啲湯有咩味道㗎？好白㗎，好白嘅，白雪雪滑捋捋嘅係咪？冇人食㗎，嫩嫩魚㗎。咁啊整個俾我食下先，喺我視頻嗰度，邊個係講令人嘅？快啲推介一下呢支咁啊，茄嘢係咩嘢嘅？嚟食啊死唔食啊死啊，一人一啖啦！嗱你呢邊。抵得嘅，我唔使得，咁啊梗係唔想死啦！而家生活過冇死嚟做乜嘢啊？咁係喎，一人咬一邊，你咬頭，我咬尾啦，死就一齊死啦！光榮犧牲啦！呢啲叫分金同味啊！好，孩子啊，啲爹哋啊，冇咩味嘅，呢啲叫無厘頭柒味。佢話好甜嘅喎，我唔覺得，點樣出到甜味咧？我唔明白啊！攞咩煲啊？肉骨就得咧，咁我同你買2斤啊！你送下豬骨我得唔得啊？成日話肉骨，啊，整2斤。嗱，要唔要啊？佢話得㗎。得就得個得叔咯。係啊，見阿叔喺度極力推介啦，整2斤嚟阿叔。我食啦，冇得味，冇乜味嘅，些小孩子就整啊，些料鞋地。我都係第一次見。我都係第一次見。即係種植就係野生出嚟。條生喎，哦嘢啊，冇得種你呢啲。喺邊度搞翻？你又係真係城市仔，真係我中你啊嗱！喺邊度搞？喺邊度種出嚟嘅？點樣種出嚟嘅侄仔？唔係瞓覺同你條女去搞嘢嗰啲搞。唉，醒目啲啦，醒目啲啦，仔。幾重啊？幾重啊？10蚊雞，俾錢啦，老契。我呢個係草啊，我知啊，好服嚟，嚟，好靚，腰骨痛嗰啲好啊，我條腰骨啊硬淨到不得了啊，白瓜聲啊！嗱，阿叔，土茯苓唔係腰骨痛噶，你唔好亂吹啦。腰都換就七啊，阿叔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腰骨痛又話腰間盤突得，我真係我揾個大拇指捉你㗎，亂講嘢。土茯苓就去濕嘅，唔係腰間盤突出啊！唔好亂講嘢啊！偷服病啊佢，我揾答你唔低啊咁話，誒唔柒聽你講，亂吹嘅你都。我見你着條紅衫，着條綠褲咋？唔係先啊！我要啲藍帽子捉你去坐花廳啊！唔好亂講嘢啊！唉，走啦！5蚊雞一把，5蚊雞一把喎，廣州5蚊一斤啊！10蚊3把得唔得啊？花一倍咁跌咗去嘅。花咧其實真係食得，不過炒起上嚟咧就腍啤啤，冇咁好。你呢啲啊濕水棉花冇得彈喎，濕力力喎。喂，人哋咁賣菜㗎嗱，喂。咁啊一到稱就話5蚊一把，即係唔使份水啦，5蚊一把一講就。20蚊雞5把，俾5把我。點解唔得嘅？唔得又得㗎啦，耶！男人先講唔得㗎咋，女人唔講我唔要㗎咋。人哋買5蚊一斤，我買5斤，一個斤仔一把嚟。哦，咁啊由你啦，講下笑啫。好哥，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